點解神你俾個計劃約瑟，你要佢走佬嘅？係神嘅計劃，未必一定係一帆風順㗎。可能大家有冇諗過咧？喂，神你叫約瑟娶瑪利亞，喂佢有咗 BB， 佢娶咗啦，係咪？你要成咗一個好大計劃就係救恩啊嘛。喂，但係點解咁嘅要走佬嘅？其實可以唔使走㗎，你咪用你嘅方法令到希律揾唔到約瑟咯，一定得㗎。點解唔係咁咧？會唔會有時我哋祈禱就係咁啦？神啊，我真係唔想喺呢個處境裏邊啊！你帶我走出呢個處境啦！神啊，你可唔可以改變呢樣嘢啊？喂，神啊，你改變佢啦！喂，但係其實唔係喎。希律要揾個 BB 要殺佢，咁正常佢反應係咩？走啦，係咪？實際環境就係咁啊嘛。所以神其實係好少抽離我哋喺實際環境㗎，係我哋成日係好唔現實，好想神去抽離。但係現實翻啲啦，睇翻呢度啊！其實就係神俾約瑟喺翻個現實處境裏邊，但係會幫佢喺現實處境裏邊幫佢行出嚟啊，幫佢嘅經歷啊。所以我哋都係，我哋喺現實處境裏邊，當然我哋會求，我哋真係好想神去抽離。咁但係原來神冇做到嗰陣時，我哋係咪應該問神啊？喺呢個處境裏邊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同行？我應該點樣做啊？你可唔可以俾我睇到你究竟係要我做啲乜嘢？你俾我敏感你嘅心意啊！其實係咪應該咁樣呢？因為我哋見到係神嘅計劃，未必一定係一帆風順噶。因為神嘅計劃仍都喺我哋個歷史個處境上邊噶嘛。神係唔會改變我嘅歷史而遷就佢計劃噶嘛，因為唔需要。咁所以當我哋禱告嗰陣時，其實去翻我哋眼前嘅嘢，希望神喺度抽離。但係神，如果你唔係抽離嘅話，我而家可以做啲咩呢？我就跟住你嘅步伐去行。